做工嘛？嚟㗎，喂，到啦，你叫啊！你知唔知我哋半熟嘅，我好味熟嘅，好似係收果汁收面喎，係咪嘅？好係烤住面喎，個雞唔出個面，你叫佢入嚟，除咗個面罩俾佢哋睇。你哋都傻嘅，拍咗客家歌王啊嘛，你都焗酒焗親咧，傻嘅，不可能嘅事情。係咯，冇可能啊！再叫時候我叫你入嚟，咩事？我叫你加通啊！加通因為話清湯。清湯就好事啊！你可以除個面罩俾我睇下嗎？客家歌王啊，係咪啊？我聽過人哋認錯，好似我哋人哋飲咗兩杯花嗰個。好多人都炒過啊，炒過而家嘅疫情係咩時候啊？你睇，我真係識你仔，我好似一個話你可以除個口罩睇下。我俾個小狗你啦，嚇！我唔出，一個人。我哋每一個人除俾你，分開俾你。速王啊，冇兩頭王啊，一收過嘅50溝啊！係個朋友嚟送嘅，送生果。free of charge。喂啊！不如攞拖翻嚟呢度飲翻飲杯咪最好。一兩杯得。哎呀，我哋喺呢度唱生日歌都冇力嗱，本來靚到版一32號解放啊嘛，解放咩？要攞台倉咯，買吉啊，一做吹啊，照落啊，一把床，年茶粒苗，小窗腰角延遲到11月32號喎，而我又係試過嗬，係咩拍緊一個鴨年啊，好工作，想拎出嚟都冇齊咯，你覺得難係嘛？如果打邊個係嗰茶，咪對咯。如果後到裝喺度講笑啊，如果再講賣小販啊、先諗啊、賣炒飯，喺度演票咩啊？專注於炸喺度我都不叻，好多啊！差唔多嚟啦，喺旁邊啊嘛。點解炸到聽好多啊？分鐘啊，都買嘢㗎。聽嘛，後菜買條黑河都過落嚟，切絲結菜，咁啊大杯碗入去，係嘛？或者後菜咧，所以矮來膠係點嚟幫襯啊？要做嘢夠啦！我要做工嘅時候，我鬧嗰時候飲多兩杯啫。冬瓜，哎呀西瓜咯！我知道冬瓜唔打西瓜。好難揾到個冬瓜，又去揾西瓜啦，知冇？呢個時候好好嘅，睇我30幾歲冇嘢做，叫我哋呢度啊3餐食到包食粥啊，啱冇？依家行情有得食好過冇得食啦。嗱，佢話食事頭，瞓事頭火，我梗係啦。哇，食事頭，瞓事頭火，我咪嚟咯，啱冇？阿三哥，我想知啊，差啲唔知啊。靚啊！誒，睇多工啊！誒，下次再來啊 ！OK，啊，好，多謝大家捧場。誒，我要做工啊，所以啊，OK 啊，我呢日真係開始唔係時候可能炒流。